早晨，早晨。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延遲咗一日，今日禮拜三先出，OK。因為咧有好多消息都要等嘅，因為可以話過去一個月咧，尤其是係7月份咧，個市場係發生咗好多事，而且間間都非常之緊要嘅。咁呢啲事咧，我係搜索枯腸，即係 deep seek 啊，OK，係深沉嘅搜索，OK，係究竟如果將呢啲所發生嘅咁多樣事情，將佢係睇下有冇關聯嘅咧，大家咁咧，應該我哋會得出一個結論出嚟。咁當然啦，我得出嘅結論可以先話俾你哋聽，係你喺外邊係聽唔到有嘅，我就唔好當住係有住，OK？你就擺喺你個心度做一個警惕就得噶啦，OK？嗱，諗嚟諗去，成個市呢個環球金融市場，誒喺7月份最大劑嘅一單嘢，而我哋亦都措手不及，點解會發生嘅咧？咁就係忽然間南韓嘅 Kospi 嘅股指跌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咁但係如果你係有去炒呢個南韓股嘅咧，尤其是呢個 Kospi 嘅咧，同埋或者係嗰個韓環嘅咧，就可以話咧，如果你見到咦一路係咁升喎，咁個韓環亦都係喎，咁但係你就大鑊啦。點解咧？我估都估唔到咧，南韓人咧，尤其是啲散戶咧，甚至乎啲好多大基金咧，佢哋真係呢個民族性咧，係可以話係非常之好賭啊！OK，嗱，好多人話，誒，中國人好賭啊，又呢樣啊嗰樣，其實好賭嘅有好多國家嘅人，唔係淨係我哋中國人。OK，嗱，南韓係一個非常之點講咧保守嘅國家，可以話係。咁咧，但係佢哋咧嘅民眾咧係有儲蓄嘅。而且係好中意投資，尤其是係美債啊、美股啊呢啲咁嘅。咁咧，所以如果佢哋係真係個個係發晒癲咁去投資咧，冇問題，真金白銀 OK。但係原來佢啲散戶咧用到嗰個槓桿啊，用到好盡好盡 OK 嗱。佢哋唔係就咁純粹有幾多錢就買幾多，OK？而係將佢槓桿，而家係喺南韓咧就非常之係流行嘅。你知大家嗰啲財務公司又好，證券公司又好，個個都推到行晒，係以槓桿嗱，槓桿大家都知啦，我哋喺嗰啲交易平台度咧都係槓桿嘅，而且有啲係槓桿得非常之高嘅。咁但係呢個槓桿咧係唔係話唔好做？我成日都做，OK。但係一定係要有 discipline 啊。係如果個槓桿過高，譬如你擺1000萬出嚟。咁你就唔好做到咁盡啦，OK？咁你話，槓桿可以嗱，唔好講多啊，4倍咁嚇，咁咪1000萬就變咗4000萬嘅貨，坐喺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其他嘅槓桿出嚟嗰幾倍嘅股份咧，其實係借錢翻嚟買嘅，OK？咁咧一跌咧就會 margin call 噶啦，OK？咁所以咧呢樣嘢，你哋逢做槓桿唔係唔做。我係差唔多90%我都做嘅，OK？因為你要
有經驗睇住，同埋唔好太過個心紅得好緊要。我相信咧有好多嗰啲儲蓄咧，譬如有幾多佢哋有槓桿去賣，咁咧如果一輸起上嚟咧，就連個家當都冇埋噶啦。OK，咁咧嗱，由呢個突然間一個暮鼓晨鐘啊，因為南韓其實咧嘅呢個交易所咧，佢哋嘅條例咧係升或者跌8%都會自動停板嘅。OK，咁啊死啦！一日就輸8%，你唔信邪，一停完板你又入，停完板又入，咁啊你輸得幾次，你就輸咗成半都唔止噶啦。OK，而且咧你一輸一半咧就肯定 margin call 啦，唔使講。我有一個呢個咁嘅 margin call，呢個槓桿